我哋係一間高爾夫球嘅專門店啦，同坊間嘅專門店有少少唔同，有埋個 fitting 嘅服務啦。我哋係2006年成立嘅，喺銅鑼灣都有差唔多20年嘅歷史㗎啦。其實咧嗰陣時咧都係一個冒險嚟開嘅，但係 so far 第一個月開，我哋都幾多支持者，已經係好 support 我哋。咁啊一路做到而家啦咁樣。其實難忘經歷咧就係以前嘅客就變咗而家嘅朋友啦。有啲就睇住佢由細打 golf 打到大啦。咁呢啲都係我哋個滿足感嚟嘅。咁我想問你當初係點樣認識 Wonder 呢個 brand？我都係透過朋友介紹。其實好滿意啊！以前咧，以往有好多人問 PayMe 啊、WeChat 啊嗰啲嘢咧 ，Wonder 嗰個 WeChat 同埋 PayMe 功能係幾方便、幾快捷，同埋好簡單咯。如果用一個形容詞去形容 Wonder 呢個 brand，你會形容爽？